喂喂喂，你好阿叔，做咩阿叔？喂，你好啊，靚仔。係小賢姐姐，係，做咩阿叔？我終於連到你啦。點啊？我經常睇你啲直播嘅。多謝維生。即係有時喺你哋直播間度睇到嗰啲三觀不正嗰啲女人咧，好多心裏好唔舒服，有幾次想連翻上嚟講啲嘢啫。你都冇連人哋嗰啲評論人哋嘅，人哋都冇上嚟講故事，你又話人哋三觀不正，你究竟連上嚟做乜嘢㗎，哥哥？今日上嚟想講下我自己嘅啫，講下我自己嘅事啊。你講你自己嘅咋？你又話連上嚟講啲三觀不正嘅女人，你而家講嚟上嚟講你自己，你咩事啊？我想講下，即係上你呢正能量嘅直播間啊，幫我做下主。其實我啲人生啊，都幾坎坷下嘅。有幾坎坷啊？啲婚姻啊，好坎坷啊。咩事啫？其實？我嘅第一段婚姻咧就係即係我個老婆啊，個前妻啊，佢就係有單位嘅，喺單位度做嘢嘅。即係生咗個女之後咧，佢就唔願意再生啦。咁啊？係啊，因為我哋都係喺農村嘅嘛。你都知啦，即係不孝有三，無後為大。咁咪生咗啦咩？生咗個女唔係你嘅後咩？佢就係我哋啲農村人咧，基本都係講啲有啲重男輕女嗰種嘅。咁啊，咁係你問題啫，個人唔係人哋問題啊嘛。呢啲都係啲傳統嚟，啲農村傳統問題，冇辦法啊。你嘅傳統唔係農村嘅傳統係咪？特別係我哋啲咁嘅家族啲人口多嗰啲，佢哋都希望我哋都係話生翻個仔啊咁嘅。咁點啊？佢唔願意同你生係咪？係啊，佢唔願意啊！佢真係話有單位上班唔願意啊！最後咪冇辦法啦，分道揚鑣咯。即係同佢離咗婚。咁離咗婚，你想做乜鬼啊？多謝一直等你。我依家又揾咗個啦，二婚啊！揾咗個，然之後咧？依家咧佢又即係依家呢個老婆咧，又即係二婚嗰老婆，依家呢又有咗身紀。後嚟查咗有咗身紀，你又生咗對雙胞胎女咧。佢咧佢都係二婚嘅，之前咧佢哋係二婚嫁過嚟嘅，後嚟咧佢真係冇幾耐咧，佢前夫咧過咗身啊嘛。佢就想咧帶埋佢嗰個女過嚟。我哋帶埋佢個女過嚟我哋呢邊生活。我阿媽咧佢就唔同意啊。因為咧因為我父母咧啲年紀都大咗。我嘅前妻咧又有個女喺度。加埋佢雙胞胎。就三個啦，佢仲有佢自己之前嗰個呢，就一共有4個女啦。咁咪唔同意？係啊，壓力好大啊嘛。你想3個就養到個，咁壓力好大，咁點算啊？而且我老婆話，佢話生咗呢2個女，佢就唔生啦，風頭啦，唔願意再生。壓力大，仲生乜嘢啊？壓力大，咁你咪話壓力大嘅咩？佢壓力大仔冇生到仔壓力大啊！仔冇得生仔壓力大，你唔係話人哋帶個女過嚟，你又話壓力大，而家係冇生得到做仔，你又話壓力大。係啊，佢即係我哋啲農村嗰啲咁，你冇計㗎，佢邊個都話要生到仔啊，冇辦法啊。係你啫，唔係邊個？基本都係咁嘅，啲農村人啊，嗰啲思想冇辦法改變。你噏咯，有冇農村人一定要生到仔嘅咧？咁點啊？咁點解決啊？而家？而家後來冇辦法，而家佢唔願意生啊，啲矛盾就越嚟越多啦。咁點啊？冇辦法啦，佢唔肯生就只有離婚咯，冇辦法。而家都佢都要離婚啊！而家都淨身出一戶啦，佢唔要咩都唔要啊，佢走咗啦，離咗婚啦。即係你2婚又離咗啊？
係啊，二婚都嚟咗啦。哦，咁你連上嚟做乜鬼啊你？嚇？啊，佢就係講，即係好似緊依家咁啊，直到即係講依家嗰啲冇辦法啦。依家我即係早嗰排呢，就通過啲人介紹啊，又識咗一個即係講佢又二婚，啊，帶咗個仔，佢帶咗個仔過嚟，依家嗰隻。起初你啱先講到死火啊你，咁你啱先你話你二婚，咁你二婚你個老婆走咗，你而家三婚係咪？係啊，三婚依家佢識咗個二婚嘅，佢帶咗個仔過嚟。嗯。起初咧，佢即係講佢帶過嚟之前，我同佢講過，佢話要同我生翻個仔嘅。啊。咁我先同佢一齊啊嘛，即係講佢答應同我生翻個仔，我先答應同佢一齊嘅。啊。但係呢幾次有檢查咧都係女嚟嘅，即係話有咗幾次咧都係女。都去落咗，即係都去落咗2次咯。啊，咁點啊？佢又唔願意再搏啊！佢話唔願意再搏啊！後來又都係經常同我媽嘈交咯，都係為啲咁嘅事咯，所以三婚都離咗婚啦。你三婚都離咗婚啊？係啊。咁你到底你想問我做乜鬼啊？你連上嚟？依家就係講呢隻，即係講呢隻即係最後依家嗰個老婆咯。你講緊講乜嘢啊？我沙聲啊！咩最後啊？你仲有最後嘅咩？即係依家呢個老婆啊！你仲有老婆嘅咩？係啊！依家呢個老婆即係話佢呢係外地人嚟嘅，屎忽呢好肥美嘅，我老豆都好中意嘅。你話你老豆都好中意啊？係啊，老豆老母都好中意，即係話屎忽大生仔啊嘛。啊！咁你一婚定係二婚嚟嘅？我哋你4婚啊？係啊。哦，咁你講啊，我都覺得你好偉大啊，真係。冇計啦，不過冇幾耐咧，佢依家都有咗新幾噶啦。你等等，你個感恩的心，你有咩好奇啊？連上嚟。我問下佢睇下，佢應該生咗咁多個女，又照咗咁多個女，佢應該係做老豆做外父命噶啦，邊仲有生咁多仔啊？你仲話我哋直播間嗰啲人三觀唔正，上嚟評論先喎，呢個叔。咁咪咯，佢生5婚咯。4婚啊，唔係5婚啊。叔叔啊，我想請問下，好多家產㗎。你一個月大概揾幾多錢度啊，叔叔？1萬幾千到啊！1萬幾千，你養咁大產人，你搞得掂㗎啦，同生㗎。你死唔死你個叔？真係4分5裂啊！你知唔知啊？4分你就5裂㗎啦，準備你知唔知啊？冇辦法啦。然之後咧就人飛就拍散㗎啦，人飛拍散。你要教養噶喎，你唔係話逼咗出嚟，女啊劈埋一邊，咁啊再搏仔噶喎，叔。多謝用個4啊你啊，依家佢有咗新仔，一家人都好期待噶啦。其實呢，我好愛我依家呢個老婆嘅。哦，你好愛你呢家呢個老婆啊？咁愛咪好。我問下你啊，阿哥哥你今年幾大啊？啊？你今年幾大？我今年46啊。46啊？咁你講啊！哇，呢明你都好成功喎！46歲儲咗4個老婆，人哋29幾歲都儲唔到一個老婆。係啊，29幾歲冇儲老婆打1啊！邊個想啊？冇辦法啫，冇計啫，係咪？你仲冇計啊？佢好想喎，睇嚟佢又娶，話嚟就嚟。係啊，睇嚟你個富貴命喎，收禮金收到手軟喎，真係以後。3個女啫，而家。俾啊！咁而家佢有咗 BB，而家你呢個老婆有咗 BB 係咪？依家有咗4個幾月啊！仔嚟㗎？唔知一開始我媽咧揾人同佢算下咁啊，佢又話係仔，就冇去。算都啱，算都算到㗎。咩啊？冇去做咩啊？即係話我阿媽咧就揾人同佢算過，話係仔，所以咧就冇去驗啦。哦。
但係咧呢個月咧好似係心揦揦咁，我哋唔放心，我哋叫我啲親戚都幫。